Hello，大家好。上個禮拜咧就係咧 post 咗呢一個 yogurt 嘅相之後咧，就咧好大家嘅迴響喎，就好想知道咧究竟我敷咗啲咩神奇嘅 mask 咧，所以可以個皮膚咧可以白滑啲啦，身體上面。咁咧其實咧好簡單嘅，就因為呢條片咧盡量都唔想話燈咁長，所以我盡量講嘢同埋呢個show 俾大家睇咧都係會快啲嘅。其實咧只係一個咧好簡單，就係呢個粉啦。呢個粉咧其實今日你都睇到 Facebook 咧，其實係一個 all in one 嘅粉嚟嘅。裡面咧其實係有杏仁粉啦，有薏仁粉啦，同埋有珍珠粉等等嘅，咁去 mix 埋一齊啦。咁咧首先就係大約2斤嘅粉度啦，就 depends on 你敷邊一個位置就落多少少咁樣。咁 yogurt 咧，我就係會買呢隻嘅，普通咧 supermarket 就可以揾到噶啦。咁就逐少咁樣加落去咯，就唔好一次過話加太多咁樣。咁就攪咗佢啦，攪。咁你見到佢好似好乾咁樣嘅，咁就加多少少先，等佢唔好咁乾啦。直到咧攪到佢好似啲平時 BB 食嗰啲糊仔咁樣咧，咁啊逐少加啦。咁就攪佢。咁樣嘅狀態咧都係太熱嘅，咁就要再落多少少啦。因為敷身咧其實yogurt 咧佢係好潤嘅，咁其實落多少少都唔怕，同埋都好平咯呢個 mask。即係你見而家做緊 promotion， 25蚊一包，咁仲可以敷到都8至10次，咁跟住連埋呢一個 yogurt 都講緊，只不過係20零蚊咁樣，所以都可以敷到好多次。大約係咁樣咧 gel 地咁樣，其實就可以厚地咁樣敷喺個身嗰度，背脊啊頸啊都可以嘅。咁有朋友可能就問啦，咁面究竟得唔得啊？咁如果你好乾性嘅皮膚咧，都可以適合咁樣敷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咁就跟翻我哋個方法啦，就用純嘅呢個係咪屈臣氏都好冇所謂啦，純嘅蒸餾水啦，再加我哋幾滴嘅 B3， 咁就撈落去咧就可以噶啦。另外咧，我哋都可以咧再用埋咧呢個係麥皮嚟嘅，咦睇唔到？係啦，麥皮咧其實係呢一攤嘢，呢一個頭先我哋溝咗啦，再加麥皮落去，咁咧就可以咧再保濕啲嘅，喺個body 嗰度敷就會再好好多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咧大家可能背脊咧可能會有啲粒粒啊，有啲女仔，咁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咧暗瘡嘅面膜粉。都可以敷身嘅，亦都可以敷面嘅。咁如果詳情大家想知道咧，咁就可以 inbox 問翻我哋啦。咁今日分享住咁多先，拜拜。